成成上 sale 洗頭水話半裸都得啊！只要有創意，我哋實中意。尋日喺 Sky100搞蘋果動手界蘋果創意動廣告大獎，經過多位資深廣告人士評審，由 Aaron 同 Jennifer 幫我哋頒咗 Best Media Agency 同 Best Creative Agency 大獎。成成原來一直都好想拍。進場啊！其實我覺得我咁多頭髮真係最好拍洗頭水廣告啦。係嘛？非常之係啊！俾掌聲成成先啦！咁咪要大膽上陣，展露下啲肌肉 OK 嘅，其實係健康嘅 muscle 啦。咁我係洗頭啫，唔使去到露標啦啩。講起露呢，你個 friend 好耐冇露面啦噃。有傳現咗要喺美國陪病危嘅媽咪，仲決定解散經理人公司添啊！同太太同個女翻美國，咁所以就冇聯絡啦。我直頭唔知件事發生咩事，咁又唔係好方便去評論佢。但就爆阿仔喺爸爸節氹得老公好開心啦！手作仔，你知 Playgroup 好興整啲父親節、母親節禮物，仔自己整啊。咁同埋嗰日咧學揸橙汁嘅，雞半杯嗰個老公即刻飲晒咯，咁樣杯橙汁，好感動咯。阿仔咁乖，話唔定阿丁生感動到想喊添啦〜